好啦，今日嚟到錦駿苑睇一睇我哋呢個300幾車嘅單位，間3個房間，入到來門口位置啦。呢度呢，做個獅子鞋櫃嘅，咁呢度下邊放鞋啦，上邊呢就儲物空間啦。咁呢度我哋牧場間房45度角咁，入到嚟呢度先至係玻璃趟門，玻璃趟門可以透光啦，同埋通風啦。咁入到去3尺床啦，呢度就係一間房啦。呢邊到頂嘅電視櫃啦，而呢邊就係主人房。主人房呢度呢，都係用反玻璃趟門嘅，而呢邊呢，就係兒童房啦，又係做3尺床啦、書台啦，跟住床尾衣櫃啦，連埋到呢度嘅。我哋主人房呢，係做套房嘅咁間多個洗手間啦。呢個戶型去做2個洗手間呢，係好少見噶啦。我哋呢，都係應客人要求啦，去幫佢做多個洗手間嘅。主人房呢度呢，係做4車榻米啦，入到去嘅都係床尾吊櫃。睇返我哋入門口呢度啦，擺雪櫃上高吊櫃，呢度呢係洗手間，我哋都重新去鋪磚嘅。2個廁所都係有鋪磚嘅，呢度做反個浴屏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曲字洗手櫃啦、鏡櫃啦，上高呢做埋天花嘅。到時做反個 PD 門啦。廚房呢，就拆咗原有台面啦，做個 L 型嘅地櫃啦，上高吊櫃啦，同埋鋁扣天花。OK， 咁我哋呢，現時已經鋪完地磚啦，做咗水電啦，咁師傅呢都鏟完底。我哋呢，預計下個月就會完工，到時呢，裝埋家私，再俾大家睇一睇我哋完工嘅效果。